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歷史安嘅謝老闆嘅。呢次嘅話，我哋參加賽斯嘅180周年嘅周年慶，依家係參觀嘅會場，大家可以睇下穿戴嘅。尊敬嘅各位領導、各位來賓，我哋而家係寶安嘅一方城分店嘅。依家嘅話，我哋呢度嘅話係有折扣優惠嘅。咁話啲庫存鏡片嘅話係有2.5折，戰爭鏡嘅話係有3折優惠嘅。我呢度嘅話，不過我哋門店都係，我哋門店嘅話係上到年28嘅下午嘅4點，然後就會停業啦。又到年初5先開業嘅。金鐘環34樓嗰啲係初3就可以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又會嚟到一方城店咧1.0視光呢度咧，咁咧睇下佢哋呢度咧最近做緊啲咩優惠啊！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先 ，Let's go！ 咦，見到謝老闆喎，喂，謝老闆，你好啊，終於見到你啦，好耐冇見你啊，係咪好忙啊而家？因為臨過年嘛，各種事會處理得比較多嘅。哦，咁啊，陣間麻煩你咧同我哋介紹下而家最近嘅優惠啊。OK，嚟過嚟呢邊。我哋而家係寶安嘅一方城分店嘅。依家嘅話，我哋呢度嘅話係有折扣優惠嘅。咁話啲庫存鏡片嘅話係有2.5折，戰爭鏡嘅話係有3折優惠嘅。OK。然後嘅話，大家會呢度配賽斯近視鏡啊，都係即日都攞嘅，即係老花都係。但係戰爭嘅話3折一定係要訂製嘅，要7到10日嚇。如果係要 hold 嗰啲嘅話 ，hold 有啲部分變色嘅話，泰國生產嘅時間都會再耐少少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需求到門店根據我哋嘅預期推介不同嘅鏡片嘅嚇，呢個絕對放心啊。係啦，謝老闆啊，咁咧優惠就介紹咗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觀眾譬如話想喺農曆年前後過嚟配眼鏡，或者過嚟呢度睇下唔同款式咧，咁你覺得有咩建議同埋大家點樣安排好咧？依家嘅話其實一配完嘅話已經有啲難問誰年前攞啦，因為特別訂製鏡有近視鏡就可以嘅。訂製鏡嘅話係7到10日，加上工廠嗰度呢都會臨到年啊都會2班到啦，就話好似錯峰俾啲人翻去啦。我呢度嘅話，不過我哋門店都係，我哋門店嘅話係上到年28嘅下午嘅4點，然後就會停業啦。又到年初5先開業嘅。年初5。但係我哋個金鐘環34樓嗰啲係初3就可以。早少少，早2日嘅。因為福田嗰度比較多人。係啊。所以我會做少少，呢邊嘅話冇乜人嘅話，我哋都係大部都係初5，因為國內嗰度對親節嘅話會比較重視，大家都會翻鄉下屋企嘅。係，明白，即係要過年要翻家鄉過節咁樣嘅。冇錯。係啊，謝老闆嗱，最近我都有留意到咧，你好似去咗呢個賽斯鏡片180週年慶嗰度喎，有啲咩主要活動介紹啊？係嘅，我哋係並且我哋都係攞到獎嘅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呢段片。非常请热情的掌声，恭喜我们台上所有的获奖伙伴们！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歷史安嘅謝老闆嘅。呢次嘅話，我哋參加賽斯嘅180周年嘅周年慶，依家係參觀嘅會場，大家可以睇下穿戴嘅。尊敬的各位領導、各位來賓，樂見未來2026賽斯光學年度盛典發布會。2026, China. I see a world greatest can 我来跟大家聊一聊，用为大佬检测的技术方案，重新定义了高端。依家話係賽斯嘅 AI 鏡，就話之前係洛奇咁嘛，洛奇話係要做個夾片嘛，呢個嘅話佢唔使夾片嘅，佢將個光顯示個 AI 鏡啊，直接喺呢個中間嗰度。咁嘅話，我哋直接將個鏡片裝上佢嚟啦。但係呢個新嘅其實仲未出嚟㗎。佢哋話可能係27年出嚟啦。我哋期待一下，如果出嚟嘅話，咁我應該係一個顛覆性嘅技術嚟嘅，因為將個 AI 度數完全結合咗。因為我哋落期嘅時候，佢要將做個夾片喺度嘛，所以方便性係幾強嘅。呢樣嘢都係有個顯示器同埋拍攝器上邊嘅顯示器嘅話，呢個係冇嘅。如果佢個技術到嘅話，就將個顯示器貼到喺鏡片嗰度，度數嘅話視覺效果都會比較穩定嘅。跟住話賽斯好同跨界。同好多啲汽車啊、理想啊呢啲各種合作，呢個都係帶
拍攝顯示器嘅。係啊，謝老闆啊，咁咧嗱，而家一方城咧鏡片同鏡架有啲咩最新活動介紹？我哋最平一副 Hold 廿嘅戰勝鏡咧，199。S3 嗰啲中級嗰啲就399，S5高級嘅話就599。我哋都係送牆上面嗰啲鏡架嘅。OK。我哋牆上面我哋啲鏡架嘅話，全部都係明碼標價嘅。呢度嘅話，帶住去，我哋每個都有個身份證喺度嘅。係。標明品牌、材質、價錢，零元就唔使錢嘅。一目了然啊。係一目了然，因為肯定係。咁嘅話，有啲人嚟深圳配眼鏡，好驚俾你呃啊嘛。又係嘅。咁想你又唔使價錢，一問500蚊。同埋有陣時咧，好多朋友問得多都唔好意思啊。標清楚晒啲資料咧，我哋自己慢慢睇。冇錯啦，呢啲有啲鈦金屬嘅，鈦金屬嘅話就我哋都標明咗品牌材質。呢個 Titania 就59蚊。鈦金屬嘅話就係有啲嘅韌性啊，唔咁容易斷啊，彈性好啲。係啊，實用嘅壽命啊會更加強啲。同埋冇咁容易破損啦。壓落嚟啊都唔咁容易斷，因為如果金屬嘅話，佢有啲嘅韌性喺度啊嘛，就唔咁容易斷。如果啲金屬架或者壓就斷我哋啦，實用嘅壽命會更加長啲。呢啲就59蚊就 OK 啦。要好啲嘅其他啲款式咧有嘅，呢啲文青少少款。呢啲個款又唔同啦。係啊，呢個即係文青啲嘅款嚟嘅。仲有啲套鏡，我哋都叫兩樣鏡啦。係。呢啲就100零蚊。我呢100零蚊啫。係。就係咁嘅。哦。平時咁。所以頭先啲加翻個應該係晚上嘅。呢個晚上嘅係啊。係啊。真光鏡。嗰啲高光燈啊咁樣。呢個太陽鏡。係啊，呢個日間用噶啦。係，大家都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揀不同嘅鏡架㗎。係。OK。都幾方便啊！呢個唔使換嚟換去。仲有啲日式嘅鏡架，我哋有好多鏡架。呢啲日系嘅，日系少少嘅。嗱，呢啲價錢會比較高翻少少，呢啲399蚊。呢399蚊。係比較日系少少嘅，大家對啲日系風中意嘅都可以嚟呢度試睇下。比較特別嘅呢啲。係冇錯。中意日本文化嘅咧，可以揀下呢啲鏡框。呢啲豹紋嘅，呢啲花少少嘅。呢款都係比較 OK 嘅，其實係啊，呢個幾好，呢個幾清簡。呢個係兩用就有啲人要翻蓋啊，有啲人唔戴眼鏡，唔習慣戴戰陣嘅，咁戴副近視鏡，唔需要戰陣，揭開佢，又睇到近啦。啱，有老花，有近視老花瞓咗喺邊度？冇錯啦，就用呢啲咁嘅鏡嘅，呢啲款式都比較多嘅，有啲仲有啲運動款嘅品牌嘅都可以嚟睇下。呢個係 Oakley，呢個係一個運動品牌嚟㗎。呢個型啲咯，係呢啲嘅話，價錢呢就會貴翻少少，呢啲千零蚊嘅。仲有依家嘅話，香港人都係比較中意啲 Ray-Ban。係啊，呢個款嘅知名度都比較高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台灣嘅品牌，俾美國嗰度收購咗。呢個係1000蚊左右啦。有兩個價錢嘅，有個800幾，一個1100，有兩個價錢嘅呢個。係。呢個嘅話就800幾嘅。實際話比較上嚟個價錢高啊，但係比香港都係平好多。係冇錯啦。有啲人要夏蒙嘅話，呢個係一個日本嘅品牌嚟嘅。呢個嘅話價錢都 OK 啲。呢個嘅話999。哦，呢個都 OK。呢個日本做嘅話，其實大聲嘅舒適度啊，整個體感都係比較好嘅。係。價錢比較貴。有啲人嘅話中意運動啊，我哋都有啲運動型嘅咧。啲 sporty 啲嘅。有啲人要騎行啊。係啊。踩單車啊。擋風啊要。打籃球啊，戶外運動啊，用呢啲運動鏡。佢話護風啊，遮擋效果比較好。同埋都有好多顏色揀喎。係因為運動大家中意熱啲，打啲，襯下啲 sporty 啲衫咁樣。冇錯啦，與眾不同嘅感覺，個性化啲啦。呢啲個價錢嘅話都係比較抵嘅，199就 OK 啦。199呢個？199係比較平嘅。呢邊嘅話都有啲日式嘅款，呢啲花紋嘅，比較上咗年紀嗰啲，稍稍成熟啲嘅啲，稍稍成熟啲。呢啲嘅話都係比較 OK 嘅。呢啲嘅款我都係比較 OK 嘅，有啲品味啲啦。呢啲係都係比較多人戴嘅呢啲款。OK。有啲人中意啲個性化少少嘅嗰邊，就有啲個性化少少嘅。想戴一副與眾不同嘅眼鏡，上街嘅話絕對一眼望親你都轉移唔到視線嘅。好有獨特風格啲，戴起之後就我哋都叫呢啲有啲類似藝術鏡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少少玩嘢啲咁樣咯。係啊，都係比較 OK。呢啲價錢嘅話會貴翻少少，呢個399蚊。哦，399，OK，係冇錯啦。除咗形狀顏色咧，係啊，個層次感都設計得好特別嘅。OK，冇錯啦。選擇嘅款式有好多，牌子嘅種類有好多。謝老闆啊，嗱咁咧鏡片鏡架咧都介紹咗好多俾我哋啦。咁如果驗眼嘅流程咧，可唔可以都講解下？我哋首先會用呢台日本嘅尼德克驗眼機進行大概嘅視力測試嘅。呢個係作為我哋參考。如果你有戴舊鏡過嚟咧，我哋都有個焦度計嘅。哦，都會測大舊嘅度數作為參考嘅，睇下你呢次配咗度數啊，增長咗幾多嘅。測完之後呢啲大嘅數據咧，我哋會入驗光室嗰度
就係長實驗光。呢度嘅話，我哋有個驗光室喺度嘅，我哋會驗各種啊感光圖啊、蜂窩圖啊、紅綠圖啊，就呢啲表都會驗到1.0嘅視覺效果度嘅。驗出後呢，我哋會俾個絲帶架俾你啊，進行絲帶，但係驗完度數啊嘛，由窗外邊進行絲帶，會帶一般會帶3到5分鐘。如果你帶得暈唔夠清，要及時同驗光師反映，驗光師會根據我哋反映嘅情況啊，作為度數調整嘅。暈啊，我就會降低少少度數，唔夠清啊，可能會加翻少少度數嘅，因為每個人需求唔同嘅，每個人嘅戴起身嘅視覺感受都唔同嘅，所以有問題一定要同驗光師反映。戴完之後呢，如果你要配啲漸進鏡、特製鏡嘅話，就要用到呢台蔡司嘅 Visual V1000嗰啲啦。蔡司台機嘅話，佢係咁嘅，佢係有9個蔡司嘅攝像頭嘅，我哋一次性啊鏡框、大下面部所有參數啊，就直接喺度，佢可以採集落嚟。如果啲傾斜角啊、鏡面角啊採集落嚟，要顯示喺電腦嗰度。有嘅話，進行個性化定製，戴起身嘅舒適度先會更加高嘅。咩仲有啲漸進啊、高度數啲定製鏡片就需要用到呢個機器嘅。大家有興趣嘅去到店體驗就 OK 啲啦。謝老闆嗱，驗光流程啦、鏡架、鏡片都介紹咗啦，咁咧就最主要咧嗰個鏡片嘅優惠而家係點啊？我哋而家嘅話，啲庫存鏡片係有2.5折嘅近視鏡嗰啲啦。如果係漸進鏡嘅話，我哋打3折優惠嘅漸進鏡。嗱，而家嘅話有日本嘅 Hoya 鏡片啦，就有法國嘅伊士路鏡片，都係賣得比較好嘅。最近賣得比較好嘅就有德國嘅蔡司鏡片。其實我哋賣蔡司同埋Hoya係賣得最多嘅。仲有而家嘅話，有啲人要好少少嘅羅頓斯德呢啲鏡片都係有嘅。羅頓斯德嘅話，折扣呢會比蔡司啊、Hoya呢啲話貴翻少少，價錢都貴翻少少，但係品質嘅話會比佢哋都好翻啲嘅。對啲高品質有興趣嘅都可以了解。因為我哋折扣比較低嘛，自然後其實都係爭200-300蚊度啫，其實價錢爭得唔係好大嘅。打折扣俾大家計下先。好，如果大家要配啲近視鏡嘅話，我哋最平一副近視鏡好平嘅。近視鏡嘅話就係590蚊，590，打緊嘅係2.5折嘅。折完之後呢就147蚊就 OK 啦。有啲度數比較高嘅1.74嘅2990，打緊都係2.5折嘅。2.5折，折完之後呢就700零蚊就 OK 啦。有啲係配漸進鏡啊嘛。漸進鏡嘅話其實係分等級嘅，等級越高無區越細，同樣嘅價錢就越貴。S1 嘅話就199，中級嘅 S3 嘅話就399，S5 嘅高級嘅話就599蚊起嘅。若有啲人要配好啲嘅，我哋有X1系列，X1嘅話雙面複合嘅，佢嘅話提升我哋對電腦嘅閱讀距離會好啲嘅。呢個話就原價290嘅，2890打緊嘅係漸進鏡，我哋係打3折嘅，折完之後就860蚊就 OK 啦。有啲人要變色嘅，4890，係打緊嘅係3折，折完之後1400蚊到就 OK 啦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預先揀不同嘅級別嘅鏡片就 OK 啲啦。謝老闆頭先鏡架鏡片嘅優惠啦、驗光流程都講解得好清楚啦。咁咧嗱，我哋買完貨之後咧，咁售後嘅服務同埋我哋嘅保障咧又會點㗎？我哋大家配完眼鏡之後呢，會攞眼鏡㗎嘛，攞眼鏡嘅時候呢，我哋會俾張紫色嘅度數單俾大家嘅，呢度會白字黑字寫明㗎。攞鏡30日之內要戴得暈啊、唔清晰啊、唔夠清啊嗰方面嘅問題適應唔到啊，都可以翻嚟揾我哋嘅。我隔離嘅話係我哋嘅一方城分店嘅關店長嚟㗎嚇。大家好。如果大家要戴得唔舒服啊、暈啊、適應唔到嘅，都可以嚟揾我哋關店長處理嘅。係啦，如果佩戴唔識啊，或者有其他問題，可以隨時翻嚟揾我嘅。我哋而家嘅話喺深圳係有12間分店，全國嘅話係有30間分店嘅。到我哋任意間分店都可以提供聯合嘅售後服務嘅，跟住絕對放心嘅。就你喺我哋一方城戴得唔舒服啊，下次過嚟我哋可以去福田啊，或者羅湖啊，或者蓮塘啊，我哋嗰個都有分店啊，都可以去嗰度報翻你手機 number，帶翻個我哋啲包裝袋翻嚟，都可以提供聯合嘅售後服務嘅。大家如果大家有咩唔舒服啊，都可以喺微信嗰度先同我哋溝通下。因為如果係有啲係遠程可以解決嘅，就唔使走多轉啦。有遠程解到唔到嘅，就再過嚟都 OK 嘅嚇。OK，咁啊嗰個服務覆蓋啊真係好全面㗎啦。呢個絕對放心啊！有問題嘅話記得翻嚟揾我哋就 OK 啲啦。有咩事咧就揾翻我哋嘅店長，係啦，再揾唔到店長解決咧，揾阿謝老闆就 OK 㗎啦。冇錯。佢哋嘅位置咧就喺深圳市寶安區新安街道創業一路1054號雲發中心大廈12樓120室。由羅湖口岸過關，我哋就會搭地鐵嘅1號線，搭23個站去到寶安中心站揾 B 出口。由福田口岸過關，我哋就會搭地鐵嘅4號線，搭2個站去到會展中心站，轉1號線搭16個站去到寶安中心站揾 B 出口。上到嚟地面，面對 B 出口，望翻個左手邊呢，就係宏發中心大廈。
沿住玻璃幕門行到入大堂，揾返可以上12樓嘅升降機。出咗升降機門，轉去右手邊，行前少少呢，就會見到佢哋㗎啦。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，可以俾個 like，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留言講下你嘅感受，撳埋個小鐘仔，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。我哋下條片見。